扭蛋呢科嘢咧，真係好似粉紅色。可遇不可求啊！放學啦！今日嚟到梅田扭蛋呢間咧，聽講好似係全梅田最大嘅扭蛋店，入邊好似有2400部扭蛋機嘅。嗱，老實，我都係第一次見呢啲咧，成棟都係扭蛋嘅鋪頭。哇！啲扭蛋真係多到咧，而家迷失咗喺呢啲扭蛋機裏邊。啊，現場咧啲扭蛋機啊，真係多到黐線。嗱，呢啲係高級扭蛋啊，1500yen一個。隔離呢個海賊王都幾猛料，1000yen一次嘅。呢個無面超人1000yen，呢啲高級嘢咧，真係唔係周圍有得扭啊！話俾你聽，哇！呢個經典啊 ，X Japan， 大家識唔識佢啊 ？Hide 啊，呢個鐵血戰士都好有型喎。呢個係咪真係會着燈嘅咧？300 yen，望落去都幾過癮。其實呢啲扭卡嘅咧，有冇人玩過咧？唉，但我想要嗰個推銀仔嘅扭蛋咧，呢度都冇喎。唉，但我最終想要個扭蛋咧，都係揾唔到。扭蛋呢科嘢咧，真係好似粉紅色魚頭。可遇不可求啊！但我都非常之建議中意扭蛋嘅人咧，如果嚟到梅田咧，一定要嚟呢度朝聖下啦。